係，大家好，歡迎大家又嚟到我哋呢個頻道理想屋風水通，我係祖康。今日又有天迪師傅同我哋講解風水，睇風水樓盤啦。師傅，你知唔知我今日帶你去邊？早晨啊，祖康，你帶我嚟到大埔墟，跟住去邊啊？我哋去睇一個大埔墟都一個幾大嘅屋苑，係新屋苑，係樓花嚟嘅。我哋向住呢度行。好啊，得冇問題，我哋去啊，一齊啊！師傅，係嗱，我哋行到前邊呢度寫住雲頭塘村嘅，我哋就行呢個方向。OK，好快10分鐘到就行到呢個雲頭塘村路口，就見到呢個新屋苑㗎啦。走。係啊，師傅，我哋頭先剛剛喺火車站行到嚟呢個位置，大約10分鐘到。呢個路口，依邊就係大埔嘅老牌公屋。雲頭塘村，我哋呢度行過對面馬路，經過呢條少少斜嘅斜路，經過呢個新豐花園上邊就係我想帶你睇嗰個新屋苑啊！係，好啊，我哋上去啊，上去睇下。係啊，一陣間上去睇下外圍。不過而家下邊呢度你見到嘅又有國際學校，又有中學，所以啲家長大學生帶啲小朋友嚟呢度。教育方面都好方便嘅。我見到啲山咧都好清好綠，一般又清又綠嘅山咧，個風水都幾好，都係符合古人所講嘅地靈人傑，即係話喺呢度住嘅人都起碼身體健康啦，人財兩旺啦，最起碼係符合呢個標準。好啦，我哋而家上去睇下。係啊，天迪師傅，呢度就係一個大埔嘅全新盤，仲未入伙嘅上弦。係。呢度有1700伙單位嘅，不過而家都只係賣剩300-400伙嘅咋，好好賣㗎。價錢好平，收租好好，因為呢個大學區。係。而且雖然呢度係有少少斜路行上嚟，有個半山咁樣。門口就有一個小巴站，上到車2分鐘啊，去到火車站嘅啦，好方便嘅。不過，你望望師傅，呢個係最多人講嘅話題。門口有個精舍，有冇影響風水啊？查實咧，以我嚟睇嘅話咧，你忽略咗精舍先。我哋平時講嘅就係地靈人傑，窮生惡水出刁民。你睇下旁邊嗰啲樹木，會唔會黃冚冚？會唔會全部都係窮生惡水啊？唔會喎。咁點解精舍呢邊會揀喺呢度啊？就係睇見呢邊有靈氣。咁樣？係啦。點解仲未見好，即刻賣到7成8成啊？即係話呢度可以聚人氣。即係證明一個問題，就係呢度嘅風水冇咩瑕疵，冇咩缺陷。往往我哋買屋嗰陣時咧，唔係睇出邊嘅，係睇入邊個磁場。因為現時我哋大部分住嘅屋咧係樓上啊嘛，唔係好似以前鄉下咁。鄉下嘅屋咧先至話要揀個地方，四周圍係點。但係目前嚟講嘅話，我哋呢度四周圍嗰啲樹木，你睇到好綠色，好青翠，即係話呢度有靈氣。咁樣。非常之充足，會吸引到啲財氣過嚟。反而精舍呢度咧，我覺得唔係好重要，因為精舍呢一 part 嘅話可以化解嘅。更加重要嘅就係室內嗰個磁場同你買嘅人是否可以相互得益，呢個先最重要。得啦，明白，師傅，你講下點樣佈置風水對我哋更有利？師傅，
你不如教下我哋啲 fans 係點樣擺置室內風水，對我哋更有利。 OK。實咧，喺香港好多人買樓咧，第一睇嘅係價錢。其實唔好睇價錢。點解唔好睇價錢咧？往往一間樓買咗落去之後嘅話，如果係話同主人之間嘅關係係好嘅，有相輔相成嘅，咁呢層樓買完之後一住入去，你可以慳翻好多錢。慳翻咩錢啊？係可以賺翻好多錢翻嚟。同時又話屋企人嘅健康，你亦都慳翻好多錢。健康慳錢啦，仲有個財運呢邊嘅話有催發嘅作用。呢啲樓先至係應該買嘅樓啊！講句唔好聽嘅，有啲樓咧真係有少少瑕疵，佢先會平啲俾你嘅。譬如話一般買樓嗰陣時咧，你都會睇到東邊嘅樓咧係比西邊貴啲嘅，因為東邊嘅話係紫氣東來，一西照嘅話咧，日頭西下。所以嘅話咧，咗西斜啊，所以嘅話往往咧東邊係比較貴啲嘅。但係好多人為咗平，你平係平啊，得㗎冇問題啦。咁到咗夏天嗰陣時啊，西斜照嗰陣時咧，你冷氣咪用多啲咯，就係咁嘅意思咯。所以我哋平時睇樓嘅話咧，第一就係睇嗰個坐向。譬如話你買樓啦嚇，你五行係乜嘢啊？咁就對你嚟講住入去，第一個有冇幫助先？成家人有冇幫助？你睇嗰個樓嘅坐向啦。睇完之後啊，睇翻嗰個單位入邊嘅佈局。個佈局入邊咧，就係睇翻嗰個財位，財位係咪喺度？一個財位，一個文昌位，因為小朋友讀書啊嘛。仲有一個就係武曲位，武曲位嘅話就係對你嘅偏財運同埋對事業嘅競爭係有幫助嘅。假如嗰個層樓嗰個單位財位同埋文昌位同埋武曲位已經落咗空亡嘅話，係冇咗嘅。咁入咗去之後話，純粹得個住字嘅啫。好啦，咁跟住嘅話，嗰層樓如果係個病符星，跟住個官非星，啱啱好落正嗰個臥室嗰度嘅，咁一住落去嗰陣時咧，一入屋即刻就可以經常去醫院報到噶啦。咁呢啲有咩好處咧？可以去化解，得個平字咯。但係呢個化解嘅話，就將佢全部破爛咗之後，重新整過，個成本就好大啦。好，呢啲係講入邊嘅，講完之後講出邊。譬如話呢度咧旁邊有個精舍，精舍嘅話咧，我講兩方面嚇。第一方面唔怕嘅，點為之唔怕咧？一般如果係可以見精舍嘅地方，佢係有靈氣。有靈氣嘅話咧，係有啲寺廟打到齋嘅。有寺廟去管理嘅話咧，呢啲精舍入邊嘅第三世界嘅生靈，佢係唔可以立亂咁樣出嚟嘅。係啦，師傅有一樣想問問你。因為呢個屋叫流花嚟㗎。流花我哋都可以揀到樓係咪啊？睇風水。係啊，冇錯啊！你俾平面圖俾我啊，咁咪睇到咯。可以啊，我到時揾一個平面圖俾你。得，冇問題。你就介紹俾我哋啲觀眾睇下。係啦。咁跟住，如果係個心入邊有顧慮嘅，就驚住話：哦，我入咗之後住咗之後會點咧？冇問題，我話俾你聽。除咗入邊嘅佈局，我哋可以去適當咁樣去梳理調整之後，跟住我哋可以通過養寵物，因為人有3衰6旺啊，人唔知道幾時會行緊衰運啊，我哋可以通過養寵物嚟幫助自己提升自己嘅運氣，亦都可以通過嗰啲植物，到時教你啦，好啊，你睇下。嗱，到時我哋大家觀眾有興趣要揾樓，要知道點化解，就揾天迪師傅聯絡我哋風水通。天迪師傅隨時可以幫大家。係啦，譬如話你適合養狗仔，抑或養貓仔，抑或養魚，抑或養龜，抑或養雀仔，
查實養得好嗰陣時咧，係有益處嘅，即係可以幫助你嘅運氣越嚟越旺嘅。跟住好似呢度有精舍咁啊嚇，大家有冇聽過養生嗰陣時咧？如果身體唔好，先去下海邊先，就將啲負能量俾啲海水吸走咗佢先。如果係驚住呢度有精舍嘅，到時我教你點樣喺屋企擺翻個魚缸，就將嗰啲第三世界嗰啲生靈咧就隔咗佢，使到佢入唔到落嚟。跟住入邊再養埋寵物，又增加旺咗，咁咩事都冇咯。好，明白，就化解咯知道。嗱，咁就 OK 啦。大家如果覺得自己家居有乜嘢需要化解，有乜嘢亦可以揾天迪師傅幫手，隨時聯絡我哋風水通。好，再見。係啦，天迪師傅。嗱，你睇下依張價單大埔上完，樓價都好平喎。係不過樓花嚟嘅喎，得啊，冇問題啊。我想揾一個風水樓盤，你指點下、指可以教下、冇問題。指教下大家即係講真觀眾，現時嚟講，好多朋友咧去睇樓，以前嘅睇法咧係冇呢啲樓花出現嗰陣時咧，冇呢平面圖咧，我哋點咧就係拎住個樓盤就去上門去睇嘅。因為點講咧，以前咧好多屋咧佢就冇明確嘅方向嘅，所以我哋就需要上門去拎住樓盤去度啦。但現時咧個建築商已經係將嗰個方位 set 得非常之好嘅，set 得非常之靚嘅，加埋入邊個平面圖。咁我哋平時 online 幫人哋睇嘅話咧，就會首先，譬如話你要睇係嘛，我要你嘅八字，你嘅八字排出個命盤出嚟，跟住好似呢度咁咧，有幾多個空置嘅單位，幾多個單位可以揀，你就將幾個單位標出嚟，我哋就會畫圖啦，排個屋盤，跟住屋盤同埋命盤咧兩個夾埋落去，咁我哋就知道邊間屋適合你，邊間屋好，邊間屋唔好，就可以揀到出嚟啦。咁樣啊？係啦，咁樣即係兩個盤，你自己嘅命盤，跟住個屋每一間屋嘅屋盤兩個盤咁樣夾落去，我哋先至睇到邊間屋好同埋唔好。所以變成咗嘅話咧，就係通過平面圖睇咗之後話得啦。譬如話10個揀咗3個適合你嘅，咁你咪可以睇咯，睇價位咯。睇完價位之後嘅話咧，跟住我哋再上門，驚住嗰啲平面圖啊，有差距啊，有差異啊，我哋就先拎住呢個盤上去睇。如果唔係用翻呢個平面圖去睇嘅話，你諗下。呢邊一個單位，嗰邊一個單位，嗰邊一個單位，你淨係睇呢個單位，嘥好多時間啦。所以而家睇樓唔需要話上門去睇㗎。咁樣你將幾個單位嘅平面圖攞過嚟，我哋就幫你睇到㗎啦，就去揀到邊個係最適合你㗎啦。嗱，我就想揾依個單位最中意嘅。嗯哼，你有時間翻去得啊，冇問題啊。度下俾啲資料喎，好唔好？係咯，得啊。好啦，嗱，命盤同埋屋盤排落去，即刻就知道呢個盤適唔適合你。係啦，大家觀眾如果想揾風水樓，想揾師傅，記得聯絡我哋風水通，我哋就會幫你聯絡資深風水大師，同大家揾旺宅。係啦，天迪師傅。我哋揾樓啊，應該個大門好緊要㗎喎。肯定緊要啦。你教我哋點樣揾大門嚟？點樣令到我哋有運有財運？好啦，我哋睇下六合彩。當我哋去搖珠嗰陣時咧，點解嗰一日嗰個珠係咁跌咗落去嘅咧？同樣，而家好多樓盤咧，一入到去，邊間屋嘅財氣比較入得到咧，就睇你間屋個點樣去，好似搖珠咁樣可以入得到嗰啲錢啦。我哋叫呢啲門咧，就叫做財門。
財門嘅話咧係比較麻煩啲嘅。點解有啲麻煩啲咧？普通嘅門咧，一道門咧都係一千幾百㗎啫。但係如果你要特製嗰啲財門嘅話，可能要10萬8萬。但係係啊，嗰道門咁樣特製咗之後嘅話咧，基本上你一入貨1個月之內可以見到效果㗎。唔快？係㗎。有冇平啲㗎？有，你自己去揾翻個供應商，我俾圖紙俾你，得㗎，冇問題㗎。好啊，即係可以俾圖紙。係啊，我哋啲 fans 係咪？冇錯。佢如果佢需要財門嘅話，係啦，標準門咧係平衡嘅。咁我哋財門嘅話咧係8字門嘅。咁你8字門嘅話肯定係定做啦，一日做唔到1、2塊㗎咋。跟住咧出邊個門咧要咁樣入到嚟入邊個財咧又要咁樣唔俾佢出去。跟住個門臨石又要斜住唔俾佢除出去。跟住下邊嘅話咧又要擺埋朱砂同埋嗰個銅錢，使到啲錢吸入嚟出唔到去。呢啲咧普通人唔會幫你搞噶，肯定啦。因為你搞完之後嘅話咧就師傅冇咩啊嘛，所以要特登請師傅幫你去整咗之後先至有效果啊嘛。係啊，你揾個真係啊做工程啲師傅，佢都唔識搞啊，都唔知點搞，真係好多錢。正常。係啦，如果咁樣，我哋遲啲師傅，你可唔可以有個實際嘅影到一個參考俾大家睇下？得，冇問題。好，咁下次我畫埋圖俾你。好。